終於嚟到中國嗰邊嘅排行啦，咁樣咧，其實之前都有提及過啦。娛樂圈咧最能夠體現到咧政權啦、商界啦，同埋係大眾目光嘅所在，所以佢哋係最能夠展示出咧，其實而家正邪嘅對立面嘅狀況嘅。咁樣咧，正嘅話當然就係代表守正道，然後跟隨住因果報應啦。咁邪嗰方面咧，就通常係拜邪神之類，然後咧抱住有借不還嘅心態咧，去求一啲嘢嘅，係啦。咁然後咧，我哋都知道咁兩者其實係對立㗎嘛，正同邪。咁會點咧？即係正高啲咧嗰陣咧，邪咧就會有啲人咧會被壓低咗。但係如果邪一旦高啲咧，咁正咧就一定會有人冧咗嘅。咁所以呢樣嘢其實係好容易睇到個對立面。點解咧？因為邪嗰方面要起咧，佢哋就一定要用首先要抵消咗自己嘅業力啦，兼且仲要提高自己嘅福報同功分啦。咁所以你知道佢要耗嘅嘢究竟要幾多咧？咁樣咁可以睇下究竟而家中國嗰邊其實佢哋喺有邊啲明星喺正神眼中其實係好唔錯咧。Tom I 就許哥啦，咁許哥其實咧就係一個網絡歌手起家啦，咁自己作曲作詞、音樂製作，咁係一個我相信係對於中意音樂嘅人對佢其實唔太陌生嘅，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幾專注於音樂嘅人。咁佢明明之前係學醫啦，但係後期就從咗音樂製作呢一條路啦。咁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多成師之餘咧，其實真係好有自己諗法同埋好有自己理想嘅人，會一步一步咁樣實行自己嘅願望咯。咁佢過去嘅實力完手咗 UR 卡啦，咁公值係世界級，以前真係5星，近幾年前即係 UR 加，合住係 A。咁可以見到，雖然中國嗰邊好似睇落同韓國一樣喎，一開始就已經係近幾年前即係 UR 加，咁但係其實係有少少唔同嘅。最主要就係因為中國呢一邊其實佢哋嗰個關於點樣去借運借庫嘅方法好多啊，即係因為呢一個術法咧，其實中國係源遠流長嘅。咁就算好多人唔信啦，但係其實好多大家都知道，其實暗砍裏邊好多人會做同埋信噶嘛。咁所以咧呢樣嘢咧，有人做咧，自然就係因為有啲人自己印證過係得之後，先會越嚟越信嘅啫。咁可以講許哥佢係有一定嘅實力嘅，咁所以佢嗰個職階咧，其實係有4個啦，同埋感覺上係有少少我自己覺得係呢個擺法有啲特殊，係啊。Top X 係易烊千璽啦，咁相信大家對都唔陌生。TFBOY 咁基本上喺中國好細個就開始紅起來㗎啦。喺我眼中就係佢哋好細個就因為已經喺娛樂圈打滾，所以雖然佢哋得到好多嘢，但係同時咧都肯定咧失去咗好多嘢嘅。咁再加上之前嘅事件，我會覺得好似大家對明星有少少，除咗佢哋要求藝術嗰方面，或者係無論係唱歌或者音樂，甚至係佢哋嘅演技啦，好似要求越嚟越多咯。咁易烊千璽嘅實力原來咗 S 卡啦，咁一直世界級，與此同時都係5星。佢依年前即係 UR 落住塊 boy，咁佢有3個職階，咁呢個職階配搭我感覺上係一個其實都算係一個跑得可以好快，同埋會幾一擊即中嘅感覺嘅，係啦。咁所以易烊千璽佢嘅資源其實都唔錯啦。不過你問我佢哋之後嘅發展嘅話，其實有啲複雜，因為中國娛樂圈而家俾我感覺就係有少少係似背後嗰啲資本主義控制，睇落係咁樣，但係實際感覺上我覺得又唔係咯。點解咧？就因為我唔覺得市場嘅反應如同而家佢哋宣傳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感覺上就係有少少奇奇怪怪。畢竟如果咁樣嘅話，就對成個娛樂圈嗰個發展會爭咁啲咯。始終雖然明面上我覺得韓國嗰邊競爭係最為激烈啦，嗰個正邪對立面，但係其實實際上暗砍咧係中國最嚴重。Top 7係鹿晗啦，咁鹿晗曾經係 EXO 嘅一員啦，但紅極一時啦。咁其實翻嚟中國之後，佢就有歌同演都有發展嘅。咁喺我眼中，我覺得鹿晗算係一個感覺上有別於其他嘅男明星，即係感覺就係好冇殺傷力，即係感覺上比較親和啲。咁鹿晗係實力完同咗 S 卡啦，咁我就係世界級，而且都係5星，依年前即 UR 流。
合作緣分係 Dog，咁兩個職界，咦，佢呢一個職界擺法感覺上似以不動應萬變喎，係啦。呢個咁講咧，就始終係有個情咧，呢個職界就有少少特殊咯。就係我覺得鹿晗佢有一個狀況，就係好似近排發展有少少遇到樽頸位。咁我都遇到樽頸位，其實本身同中國娛樂圈發展有少少個方向係關係嘅。始終而家嘅發展俾我感覺實甜寵劇滿地走啦。咁然後就好似係大家見到大眾傳媒講女星嘅多過講其他嘢咁樣，所以同埋再加上中國男星近排都冧咗好多，睇得出個風向。Toxic 就係白敬亭啦，咁白敬亭相信大家都知啦，咁其實都係一個盡量幾邊比較掂嘅男性演員啦，咁我覺得喺綜藝節目度都好有自己嘅一套同表現嘅方式嚟嘅，咁佢自己其實都有接觸下唱歌，我自己感覺上就係一個盡量想發掘自己多啲才華或者科學嘅人。咁白敬亭嘅實力如同一張 SS 卡啦，咁我淨係世界級。當然啦，粵語潛質都係5星啦。佢英靈潛質 SS， 合作緣分係 F。咁佢英靈嗰個職階有2個。咁你問我就係佢呢一個職階有啲配搭係有啲玩支援喎，係啦，似支援多啲。即係其實如果咁睇幾個嚟睇咧，都睇得出中國嗰邊嘅限制會大少少，即係話佢哋唔係咁擺喺面度競爭咯。或者冇得擺喺面度競爭咯。Top 5咧就係陳坤啦，咁陳坤係一個比較出位嘅演員嚟嘅，佢演過好多角色啦，咁好多角色其實都入木三分，視覺上，咁我覺得佢係自己揾到企得正，就係企得定嘅一個位啦。陳坤實力咧，如同一張 SS 卡，公安隻與是者其實都唔使講嘅，同之前一樣。咁佢演員前者咧就 S36。合作緣分就係 C， 咁大家可能奇怪，咦點解佢哋明明都唔係 UR， 但係可以上到嚟呢？咁呢個就係關於男性之間嘅合作方針事啦。咁因為其實係個團體，如果個個都 game over 嘅話，咁就唔使玩。咁所以通常佢哋會確保有部分係可以走得更前，咁令到唔會全冧咯成隊。咁我覺得呢一個做法係中國啊，同埋日本啊比較常見嘅，即係其實佢哋係暗啞底，其實好團結同埋好講原則嘅。咁咧 Top 4係朱一龍啦，咁朱一龍咧其實係一個幾專注於演戲嘅人，同埋佢啲訪問都有啲有趣。咁我係一個幾知道自己擅長同擅長區域嘅男演員啦。雖然佢都有偶爾唱過歌，但係我覺得佢對佢嚟講唱歌真係一個咁啱嘅邀請。其實執嘅佢就係諗住先至演戲啦。咁啊，朱一龍嘅實力原則 S 卡啦，咁直係世界級，已經就5星呢兩個就基本上冇變噶啦。咁佢英靈詞咧就係 UR， 合作緣分係 C。咁哇，咁呢兩個職界感覺上就係比較係出其不意嘅。咁我覺得同朱一龍嘅性格有啲關係。係比較內斂嘅一個人，同埋係一個我覺得忍耐力算係高嘅人，係啦。但係佢係一個好有自己想法同原則嘅人，即係佢唔會輕易俾人踩過條界咯，佢亦唔會輕易踩過其他啲界咯，係啦。咁感覺上都係一個幾自制力幾強嘅人嚟嘅。我自己覺得朱一龍係喺演技嗰方面其實係不斷咁樣挑戰緊自我啦。咁唯一就係可能會再 soft 啲同彈性啲，感覺上可以接嘅戲路會再多少少咯。咁另外就係我自己覺得另外一個狀況就衍生咗，就係中國嗰邊嘅狀況同韓國啊、日本啊嗰啲其實應該好唔同，所以佢哋先會個擺佈咁奇怪咯。咁 Top 1至 3咧就係差唔多㗎啦，公分值。咁其實排行就都係按攻擊嘅程度留分啦。第3咧就係李峰啦，咁佢之前就翻咗車啦，大家都知道咩事㗎啦。咁於我嚟講，呢個都係應咗我所講嘅嘢嘅。畢竟佢出事，但係個女性冇乜事啊嘛。咁其實就好係一個好明顯有俾我感覺到真係落差好大嘅地方。咁李峰咧實力就原來張 SS 卡啦，咁就係預先啫，都係嗰兩樣嘢㗎啦，世界級同5星。佢英靈前質咧就係 UR 加合作緣分就係 Dog，
咁對我嚟講，我就會覺得佢呢一個擺法係，我都係行得都唔慢，同埋係支援型嘅類型嚟嘅。硬要講即係其實利豐嗰單嘢，其實我覺得當時想牽扯嘅人同事好多啦，咁最終係冇發到大啦。但係好神奇嘅就係呢單嘢，基本上大家知道，我覺得係同吳亦凡嗰單好似嘅。咁你問我對於呢樣嘢，就係因為我本身對明星嘅要求咧，就係你唱歌你唱好歌就得啦，你演戲你演好戲就得噶啦。嗰啲其他嘢其實我覺得真真假假就假假真真，大家都係我覺得係似食晒花生咁樣咯。其實大家要求明星做佢哋嘅典範，我覺得都有啲奇怪吧，係咪？咁樣咧 Top 1至 V 都講咗差唔多啦，咁樣咧排喺第二嘅就係王源啦。大家可能就會奇怪，咦 TFBOY 都有2個上榜咯喎，咁另外一位咧，我可以講一講，其實另一位都勁嘅，但係佢就處於一個我會覺得係更加糟糕嘅狀態咯。如果以我眼中嚟講，係啦，咁多我就唔可以講得啦。咁先至講翻王源啦。咁王源係一個比較專注於音樂嘅人嚟嘅，佢自己其實都幾捨得，同埋係決定走個方向之後就幾堅定嘅一個男仔咯。咁樣咧，王源嘅實力如同一張 SS 卡啦，根本就係世界級，亦之前得5星，佢英年前質係 UR 加，合作緣分係 C。咁樣咧，佢 UR 加啦有3個職階，咁呢個3個職階對我嚟講就係屬於比較好難以形容嘅感覺，即係總之係應該係佢係一個比較講求輕盈行動派嘅係啦。咁然後咧，我自己覺得 TFBOY 近排都幾多災多難嘅，咁都睇得出都唔止 TFBOY 咁簡單㗎，係啦。咁但係大家可以睇下冧嘅係男多定係女多，同埋係點冧法啦。咁其實個信息量都好大嘅。究竟咩原因去冧咧，都係一個重點嚟。因為我覺得佢哋嘅玩法差唔多，都係利用傳媒咯。咁 Top 1至 V 咧就係一樣啦。咁擺第一嘅大家應該都唔意外㗎啦，就係楊洋啦。咁楊洋佢本身都係一個，我覺得係以出嚟嘅話，佢學個戲路啊、套路啊、接到嘅戲都差唔多，但喺我眼中就唔一定係佢嘅問題嚟，因為有時係工作室，有時係經紀人，或者係佢俾佢自己嘅個感覺設定咗。因為始終你知道而家娛樂圈其實好複雜噶嘛，即係其實一直都好複雜嘅，都唔係而家嘅咁簡單。只不過係以前大家唔知道，咁而家就好似容易啲，可以唔再咁霧裏看花咁樣咯。楊洋嘅實力原來一張 S 卡啦，咁我淨係世界級，以前真係5星，佢已經就前職就 UR 加，仲要 FC 咁擺第一嘅，就睇得出啦。就有6個職階，咁呢6個職階我自己覺得就佢好忙咯，係啦，佢好忙，因為BTS 係一組人，楊洋得1個人，咁你問我咁樣好係咪一個人可以做到？咁當然唔係啦，咁但係呢個就係靈魂嗰邊嘅合作性啦。咁好多人就無從，即係從肉體唔一定無從稽考，但係就未必係如我哋外界睇到咯。呢樣嘢就唔多講啦，比較私人啲嘅。咁樣我自己個人覺得咧，楊洋同肖戰嘅感覺係有啲似嘅，係啦。咁肖戰近排都起得好快，我覺得係有一定嘅嗰個叫人氣，但係肖戰其實當初都多災多難嘅。最明顯嗰陣就係我一直好奇怪，我覺得未搭收痕嘅，但係我一直好奇怪點解肖戰對眼咧成日紅嘅咧？咁後期我識人啦，佢都係有狀態，所以對眼成日紅咧，我先發覺原來會咁樣嘅。所以你問我以科學可唔可以解釋到？咁當然以醫學上都解釋到啲嘅，但係我哋自己受靈醒屋企都試過有人咧，就係一嘢對眼就紅腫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建議啦，乾淨嘅水咧特別係好似用IVL 啊，或者係電解水啊，其實都可以舒緩到呢個狀況嘅。咁點解我會特登提呢樣嘢？就係因為如果肖戰對眼再紅咧，咁即係代表佢有機會有少少狀況出現咯。咁呢樣嘢粉絲可以留意下，就到時可以睇實佢咯。係啦，如果呢個新人仔可以加強自己嘅保護之後查呢一個排行啦。咁我自己覺得呢個排行其實唔係唔準嘅，但係咧你問我其實係咪中國嘅做法係必須要唔可以太過要起起落落咯，所以
對佢哋嚟講咧，走正道嘅人係相對嚟講係辛苦嘅。冇辦法，因為始終中國師係玩呢一個術數嘅專家，所以只能夠大家記住查嗰陣要保護自己啊！